大家好，我係 Cody 主播。今日咧，我而家由今日開始咧，正式變成畫畫主播。今日我哋嚟畫呢個 ，Let's go，嚟啦，畫畫。背咗你個黃咩啊？普良蒲公英未啊？好快。先畫咗佢樓上嗰個最簡單嘅先。畫好佢上半部分咧，跟住我哋就畫佢中間嗰度啦。係啊，如果你哋想我畫乜畫嘅話，你哋可以歡迎投票畫，只能畫一啲小型嘅畫，我記住。OK，畫完中間，跟住我哋咧就畫下邊嗰部分，下邊嗰部分係最難嘅。嚟啦 ，3、2、1、Go！首先我哋咁樣畫咗個平行四邊形先。係啦，就咁，跟住我哋畫斜邊。畫，先塗色。冇啊！瘋狂地塗色。冇啊！等一陣啊，我拎樣嘢支撐住，如果唔係好難受。我去，支撐唔到嘅，算啦。OK，終於支撐到啦。我拎住件小面嘅嘢有嚟支撐。你唔好鬧你細佬啊！畫深色啲個邊框，因為邊框係最重要嘅。然後有人話：主播點解要變成呢個畫畫主播啊？我講英文戲，我阿爸阿媽唔俾我打機。等陣我去刨個筆先，等陣。OK，刨完返嚟繼續嚟畫畫。你呢扎嘢點啊？然後呢度就咁嘅。有啦啦。唔好擺住先啊！冇位擺嘢住啊！等一陣啦。你成日就亂咁擺，咪揾唔翻咯。之後我冇亂咁擺啊！我再刨個筆，刨完得啦。繼續畫，我睇下個草稿先。等我睇下先。OK，睇完。最忙係你啊！會去得邊咧？我哋呢個位嘅啫。冇啦，唔會擺。阿女原本出嚟抄依度，點解抄依度嘅會？阿女你之前抄依度啊？點解會抄門口個架仔嘅？你擺嗰度啊？之前喺出面聽新個花爐啊嘛，好大啲位出面噶嘛。
畫完之後，我哋拎擦膠擦出佢嘅眼睛，就咪可以拎呢支白色筆嚟。亂擺啲嘢就乜都亂擺。叫佢執嘢又話攰又話畫出呢個甜心。喺學校㗎。繼續。唔知啊，自己揾下啦，唉。冇佢整啊，點啫？等陣啦，都係拎擦。畫緊畫。畫飯好啊！係啊，補救啊！快啲補救啊！補救！再畫大啲啲。咁我畫到實啲。畫完啦，再咁睇下似唔似？對比下，感覺都幾似。好，今日視頻就到呢度，拜拜。